冇錯，咁今次呢條片咧就想同大家一齊執結啦。我呢條片就會講究竟點樣可以一次過好快速咁樣 build 到幾日嘅 outfit。即係如果去旅行嘅話，執機嘅時候就要諗定好幾日之後要着啲咩啦。咁去旅行大家都會想着靚嘅衫啊，襯好啲啊，去影靚相啊咁啊。咁就因為我下個禮拜同我朋友一齊去8日嘅大阪同京都啦，咁就藉住呢個機會就想同大家一齊講下好快速咁樣 build outfit 啦。如果大家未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咧，咁就快啲 subscribe 啦。咁我每逢星期日咧都會定期出片嘅。咁我下個禮拜旅行如果 miss 咗星期日嘅出片時間咧，亦都會喺嗰個禮拜一定會補翻嘅。好，咁我而家終於就攞嚿結落嚟啦。咁首先咧都聲明翻啦，咁我就唔係教大家點樣去 pack light 啲啊嗰種啦。另外咧，我陣間 show 嘅嗰啲 outfit 咧就係、即係都係大概嘅啫。主要咧我係衫為主啦，飾物啊、鞋啊等等，或者係可能 extra 1-2件外套嗰啲咧，我就之後我自己會加落去啦。咁因為都要保持翻少少嘅神秘感。咁如果大家想知道我當日真係着啲咩嘅話，同埋成個 look 係點咧，咁就記住留意我嘅 update 啦。我唔再講咁多啦，咁我即刻開始啦，我哋快啲執機。而第二步咧，亦都係我一個嘅方法啦，就係、我每一次去旅行嘅時候咧，咁我就諗我8日啦，咁所以我就會揀8件 statement piece 出嚟先。咁點為之 statement piece 咧？其實就係你揀8件你衣櫃裏邊嘅單品啦。咁單品真係指譬如嘅 outer、top 同 bottom 啦。我就唔建議人哋鞋嘅，因為鞋嘅話你攞鞋真係有啲麻煩啦。我有陣時亦都會係我好想帶啲誇張少少嘅earrings啊，所以我就建議大家咧係揀想着嘅單品出嚟先，咁樣就之後咧就會好容易、好快就可以揾到你之後點樣襯啊嗰啲等等。咁接下來第3步咧，我哋就係要將我哋揀咗嘅每一件 item 揾翻襯呢一樣嘢嘅飾物啊，或者係其他衣物啊等等。咁我就會將佢襯一件白色嘅 top 咁樣嘅。佢白色咧，因為就襯翻佢呢種灰藍色，咁就夾嘅成件事。同埋因為始終嗰度佢嘅天氣唔係好似香港咁熱啦，咁都可以着到呢啲少少針織同埋長褲。第2件呢，咁我就揀咗呢件呢條裙啦。咁佢本身其實佢已經太多隻色，佢已經有呢種紅啦、藍啦、湖水綠啦、白啦。咁所以我上面就會想 plain 少少。我又襯咗呢一種。又係呢件啦，應該大家見嘅話，就係呢件白色嘅 slogan T 啦，咁就可以襯到呢一件。咁另外，如果淨係咁嘅話，有少少悶㗎嘛，始終。咁所以我就會搭多件牛仔褸，咁大家都應該會有件紫色嘅牛仔褸啦。咁我加埋呢件牛仔外套嘅原因呢，就因為首先佢好百搭啦，佢其他 outfit 都應該會襯到啦。同埋就嗰度嘅天氣咧係日夜溫差比較大，始終加嘅外套會好啲。亦都有一個袋咧係咁嘅，咁呢個袋咧佢有呢2隻色，其實我都覺得係夾嘅。又砌到第2套 outfit 啦。3套咧呢個就我頭先揀嘅 statement piece 啦。我想將佢同就而家着緊嘅呢條黑色褲襯啦。佢咧咁又有少少悶啦，如果係咁嘅話，少少唔同嘅嘢，呢頂 beret 咁樣可以襯到我嘅 outfit 啦。去到第4套咧，因為我就揀咗呢件 outer 外套啦，咁佢既然呢度佢已經有一個 pattern， 咁我又係可能會襯翻呢條黑色褲，邊加多件 crop top， 咁就可以完成咗第4套啦。第4套啦，呢個就係5件咧，我就係揀咗呢個 blouse 啦，佢係一個湖水藍嘅 blouse 嚟嘅，我就會想
揾白色同佢襯，咁樣白色嘅褲袋咧，旗就加翻呢個袋啦，又可以。咁呢個咧就係我第5件嘅 outfit 啦，可以睇。第6件咧，咁我就係揀咗呢件，都係一個 oversize 嘅恤衫啦。其實佢嘅重點咧就喺後邊嘅，佢嘅重點就係後邊呢一個 pattern 啦。咁喺後背，如果喺背面嚟睇咧，係非常之型嘅，我話你聽。咁我就好中意呢件啦。咁我黑色呢條牛仔褲咧，因為喺第二套 outfit 裏邊已經係用咗嘅，咁又可以用翻呢條黑色嘅牛仔褲嚟襯啦。上衣咧有少少嘅變化，係 lace 質地，lace 質地啦，但係我係將佢咁樣內搭咯，會露到少少出嚟咁樣。Yeah， 呢個第6套，一套咧就係呢件又係恤衫，我好中意着恤衫嘅。除嘅就係呢啲潑墨啦。咁呢個潑墨嘅顏色係藍色、黑、深藍同埋淺藍色，咁所以我就會想藍色牛仔褲襯嘅。咁藍色牛仔褲咧，我就可能會揀呢一種。去到最後一套第8套啦，終於旅行唔可以帶太多嘅物品啦，咁所以就 pack light 少少，我又會着翻呢件。頭先揀咗一件 statement 嘅 skirt 啦，又係 statement 嘅 item 啦咁啊，所以咧我就會咁樣打啦。而且如果就咁樣着翻呢件，又同一個着法會有少少悶嘅。我諗住嗰一日咧，將呢一件有少少嘅變化，可能係打個結啦前面，或者係一半唔似一半，即係總之係着法上會有少少嘅變化，咁樣就可以有新嘅 look。我係有呢個袋嘅。咁又係可以襯翻個 colour code。咁其實仲有最後一步嘅，就係純粹根據你每一日嘅活動啊，再去調整你每一日着咩㗎。呢個都可以睇你嘅行程啦，或者你係可以就咁隨性少少去到嗰日先決定咁咯。係啦，咁話咁快咧，就一次過搞掂晒8套 outfit。其實大家都見到咧，如果我哋先揾咗8件嘅 clothing item 嘅話，就再去襯其他衫咧，其實咁樣就會有效率更多。咁所以係大家都可以試下呢個方法，同我一齊執呢個結就完咗啦。咁希望今次講嘅啲技巧都可以幫到你哋旅行執結啦。咁下次再見，拜。